今日我請嚟嘅呢位朋友，佢曾經試過冇錢、冇樓、冇事業，佢有嘅呢就係一把能夠唱到32度闊音域嘅靚聲，佢就係台灣歌王曹格。一向醉心於音樂嘅 Gary， 01年隻身由馬來西亞走到台灣，發展佢嘅歌唱事業。可惜一直未受賞識，更曾經有輕生嘅念頭。5年嘅低潮期。係邊個將佢由谷底救翻出嚟嘅呢？已經成家立室嘅 Gary， 家庭喺佢心目中佔有幾重嘅地位呢？飲杯先 ，Gary。小心啊，你隻手。Cheers。你隻手。整個鐵喺度係咪傷得好緊要？唔係啊，其實醫生話咧，即係擔心我論盡啊嘛，因為我呢一次出嚟可能要3個禮拜先至可以翻到台北，咁個醫生就驚我論盡，同埋有好多宣傳咧、簽唱會啊同埋表演，佢驚我撞親，咁就包住咯。即係好多人睇到我，哇，好嚴重，其實唔係嘅。咁你究竟點樣整傷嘅呢隻手？係咪真係飲醉酒？就咪咁樣咯，Happy birthday！ 係大佬，留翻俾你啊！就係咁簡單，就真係咁簡單。唔係因為同人打交嘅。冇啊！我嗰日其實咧嗰個生日好都唔係咁好意思，因為好多朋友嚟，然後咧我太太幫我搞一個 surprise 噶嘛，係咯，都仲未切蛋糕，真係太開心咧，就 cheers 同啲前輩啦，台灣啲前輩，就個杯就爆咗，就拮出個手，然後咧咁啱。隔離咧，我哋搞 birthday party 包咗場咁啊，隔離咧咁啱就出咗咩火警啊，即係着火啊樓上，有變咗好多係啊，好多社會新聞嘅記者就喺度影，咁啊見到我出去就流住血，咁啊全部跟住去醫院咯。我覺得都唔知點解嘅，我成日遇親呢啲嘢嘅，我真係08年演唱會慶功宴又係咁。嗰件事就唔同嘅，嗰件事就慶功宴之後，大家飲酒，然後我翻到 hotel 噶啦，係瞓覺咁滯，朋友打到好似好嚴重啊，邊個受咗傷，咁我咪去睇佢啦醫院，凌晨2、3點，去到醫院咧就唔耐就好多就有記者嚟啦，咁我一出嚟，我摸下個鼻咁樣，就背對住佢哋咯，即係費事有咩啦嚇，我摸下個鼻我就走咗，然後嗰啲。畫面出嚟咧就話曹格俾人打傷個鼻，然後真係㗎，梗係個報即係出晒嚟就話曹格又打交啊，有咩？其實我一直以嚟都冇打過交，我已經好耐冇打交。以前係有。以前有，我認㗎，我以前有，所以嗰陣時我講，以前嘅曹格唔代表係今日嘅曹格㗎嘛，我都會長大，我都會學精㗎嘛，我都會學到點樣去 control 自己嘅 anger， 即係脾氣唔好咁臭，唔好咁衝動咁咯。不過你有道得意啦，你一飲多酒你會鬧人嘅喎，曹格。我唔係鬧啊，哇！真係有訪問過我啲 friend。你前幾晚先鬧側田，鬧到佢喊。上一次你哋一齊飲酒，我都知，唔係鬧，呢個唔係教訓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同佢都係跪喺度，我其實好清楚嘅。佢喊過一次係因為我講你唔開心，我知咩事。佢話你講，因為你覺得你對唔住所有愛你嘅人，同埋你愛嘅人，你覺得你自己做得唔好咯。佢嗰陣時先係喊 break down 啫嘛。好，俾你食樣嘢先嚇。你一份係龍蝦沙律拌香草泡沫汁。我呢份唔同㗎，因為我食素嘅。呢個係比利時沙律配辛辣橙同埋白蘆筍。我呢個好得意喎，呢個。你今次整親隻手會唔會影響你喺演唱會、香港演唱會嘅演出啊？你有冇啲嘢諗住本來係用隻手嚟做㗎？我梗係希望冇啊，
但我覺得好多嘢都順其自然嘅。我發覺咧有好多時咧，今日發生唔好嘅事咧，譬如話，但係你過咗一年，反而嗰日發生呢件事咧，對有影響到今年嘅好嘅嘢。所以我而家係無論係好定係唔好，我都會覺得係順其自然，冇所謂。唔好嘅嘢當中一定會有好嘅，但係唔知幾時出現啫嘛。我覺得係咁嘅，所以個想法好嘅。係啊，咁令我自己開心啲，亦都冇咁大壓力，我覺得係好嘅。你仲會係咪計劃唱晒我哋香港四大天王嘅歌曲？係啊，我會揀咗四首四大天王嘅經典廣東歌同埋國語，同埋我講明係唱慢歌嘅，因為 Eason 唱咗快歌，我揀慢歌唱。一首係李香蘭，另一首就劉德華啦，你是我的女人。不過今年你有好多新嘅嘗試，嗱，除咗第一次嚟香港開你嘅個人演唱會之外呢，你亦都拍咗部電影嘅喎。係啊，係第一部係咪啊？即係《無間道4》咯。係。我代替咗梁朝偉咁咯。你成日嗱，你其實你提咗梁朝偉幾次㗎啦？我中意啊嘛。我知道你成日覺得自己好似梁朝偉嘅喎，你邊部分似佢先？對電影嘅熱情。係啊，同埋包住啲青州似無間道嘅角色。我知你最中意學係梁朝偉嘅眼神，嚟整個梁朝偉眼神俾大家睇下。就一句嗰個咩我係警察，你話邊個知啊？好，我係警察，有邊個知啊？唔係咁啊！唔係咁啊！咁你嗰個係咪梁朝偉眼神啊？其實梁朝偉經典嘅眼神咧，都係我覺得啦，即係東邪西就係嘛？東邪西毒。唔係啊，東成西就啊？係啊，好笑嗰個有嗰個有孖腸嗰個。係。佢會。好好笑啊！嗰個，但係咧，我覺得真係有好多部電影有梁朝偉嘅咧，佢真係嗰一個眼神咧，真係變咗一個 trademark。咁我到而家都仲未真係正式可以好近接觸過未？我上幾個禮拜第一次見到即係當面可以識到張學友大哥咁咯，係咯。咁我而家就我想見嘅人啊，講真係就一開始就係劉德華、梁朝偉、張學友、黎明、郭富城、謝霆鋒。而家見咗劉德華啦，好榮幸頒獎典禮可以 shake 到 hands 咁樣啦，識咗。第一次見係頒獎典禮。係啊。咁嗰次見完係點啊？大家有冇交往啊？應跟住都有交往啊，係嘛？嗰一次仲未，係嚟到香港嘅國語力頒獎典禮，然後就喺後台真係撞到，就話原來你都係邊個嘅 friend 嚟啊！咁佢咁同我講話，係啊，佢話我同佢識咗好耐，哇係啊，咁得閒一齊食飯啦，好啊，咁啊之後就係咯，就有來往啦。係啦，後嚟有一次劉德華嘅演唱會個主題曲係咪你作㗎？係啊，一起嗌，係啊，係佢揾你定係？係啊，製作公司。係佢同我講㗎啦，就佢話我演唱會爭一首主題曲，傻㗎。似啦，好劉德華呢個。咁咯，我同佢食飯咧，我成個人係，因為佢係好，即係我哋會，即係我其實坐係咁樣，同劉德華食飯真係要正襟危坐。係啊，同埋我見佢哇，即係佢好 organize，然後坐低講嘢咧，咁望住你，我真係就係暈嗰陣時食壽司，好似我差唔多暈咁滯。但係你係同佢做過訪問嘅喎，據我理解，你做一個電台 DJ 係咪？嗰陣時06年咯。係。嗰陣時咧，喺新加坡，咁個馬來西亞代表